22日，今日緊急處理一個相連鋪位的排水渠問題，同大家分享一下。現家經濟環境下，搵兩餐真係唔容易。做我哋這行，你話係唔係賺好多？如果冇得賺，你去做埋我嗰份都得。只可以講唔係你諗得咁多。曾經有人同我講，想合法賺錢有兩種人，第一種就係賺其他人仲未開發出來的東西，簡單來講就係聰明人。第二種係做其他人不願意做的東西，明顯我不是第一種。肯做的話，你去搬死屍都比70%人賺得多，就睇你願唔願意。所以唔好認為通渠係普通工種，有時有啲業主認為好簡單，簡單的話就唔需要叫師傅處理。你諗一下，係惡劣環境下，空氣又唔流通，每吸一啖氣，處處都是細菌，特別是在夏天，真係叫有淚有汗，連條底都濕晒，同埋好多時的工程，一個人根本很難處理，人力物力開支確實唔細，努力堅持吧，加油吧，各位打工人！